Hello，大家好，我係 V 仔。嚟到檳城嘅第3日，朝早就係去參觀張拔氏故居。遊客係要參加 tour 先可以入去故居參觀嘅。有2種 tour 選擇，一種係有導賞員講解，而另一種就係購買語音導賞。入場費同樣係成人25蚊馬幣。要注意有導賞員講解嘅團每日只有2場，同埋最好預先上官網買定飛，因為每團只會接待25人，係好快敷嘅。張拔氏故居係喺1897年興建，足足用咗7年時間先起好，係馬來西亞現存最大嘅中國園林式住宅，亦都被聯合國教科文組織列入咗社會文化遺產之一。我身後係張拔氏故居，要參加 tour 先可以入去參觀嘅。張拔氏嘅故居英文又叫 Blue Mansion， 好明顯係同佢嘅外牆顏色有關啦。And we are enabled to restore it. We tried doing with the gold color paint shop from the hardware shop, yeah? The thing doesn't turn out very good. You can see this part here. This is the original part. This part here is the part we repainted with the gold color paint from the hardware shop. You can see the difference. 故居一共有38個房間、5個庭園、7座樓梯，同220隻窗。大部分地方都劃咗做酒店，提供16間客房住宿，所以只有接待處、大廳，即係而家嘅餐廳、中央天井同埋2個房間係開放俾公眾參觀嘅。呢個部分係客房區，只有住客先可以入去。係咁意都講一講屋主張拔氏嘅背景啦。佢係喺1840年喺廣東省出世嘅，16歲就去咗印尼謀生，之後喺南洋等地開辦咗航運、礦產、洋酒、藥材、橡膠，甚至鴉片等嘅買賣，而成為咗南洋首富。古代嘅有錢佬向來妻妾成群，張拔氏都唔惹少，一生娶過8個老婆，但係佢最錫嘅反而係佢第7任老婆。而七姨太係檳城華僑，所以呢間藍屋故居可以話係為佢而起嘅。張拔氏死之前立嘅遺囑，佢個仔張炎龍係冇份分身家嘅，只係留低咗500蚊俾佢。而最受寵嘅七太個仔張錦龍就繼承咗故居。張拔氏喺19世紀70年代喺山東煙台創立咗釀酒公司，所以佢亦都稱為中國葡萄酒之父。有唔少荷里活電影都喺過呢間大屋度取景，包括我的超級女友。班夫人閒來冇嘢做，都係打牌過下日實。啲旗袍日久失修，都開始穿窿。喺故居嘅餐廳食嘢95蚊馬幣，有3個 course，又唔係好貴喎。參觀下故居個洗手間先。
普普通通，冇咩特別。正所謂好貓唔難路，你而家懶症喺條路度喎。乜嘢？匿埋喺度做咩啊？搞人啊！好靚啊！你叫咩名啊？你個主人喺邊啊？你個主人係咪就係張博士啊？張博士故居行前幾步就會見到朱古力品牌 Barrows 嘅陳列室，成間別墅咁款。嚟咗呢個葵記燒味，嗌咗個3拼飯，叉燒燒肉燒鴨，仲嗌咗個菜湯，呢兩樣嘢加埋就17。另外嗌咗杯凍鴛鴦2溝飯，都好多料下，好似我哋啲西洋菜排骨湯咁咯。啲叉燒細細嚿，但係個邊全部都燒到燶燶地，呢啲先係最正啊！佢哋好似西人咁樣，唔興用筷子食飯喎，中意用叉匙羹嘅。食完個燒味飯，我就 call Grab 嚟咗檳城臥佛寺。呢座佛寺建於1845年，係一座擁有過百年歷史嘅老佛寺。佢嘅設計都係模仿咗泰國佛廟嘅建築風格。主殿門口分別有2條泰國龍同2條中國龍守護住。有一家大細接受緊真人嘅祈福。條金龍含住粒珠嘅喎，即係龍珠。有啲珠大粒啲，有啲珠細粒啲嘅。要除咗鞋先可以入廟參觀㗎。呢尊就係檳城嘅臥佛啦。臥佛長33米，係排名世界第3大嘅臥佛像。
臥佛像嘅建造融合咗中國、泰國同緬甸嘅風格。臥佛嘅周圍仲供奉咗其他佛像同埋18羅漢像，仲有一啲貼滿金箔嘅泰國高僧塑像。呢尊臥佛好影過曼谷臥佛寺個尊，雖然就冇個尊咁大，但係起碼呢度冇嗰啲一條條柱擋住，可以一鏡到底。同埋泰國嘅臥佛寺係要收入場費，而檳城就係免費嘅，純粹係靠信眾嘅捐獻嚟營運。寺入邊係唔俾燒香嘅，只能夠買蓮花燈嚟拜祭。唔少信眾都喺蓮花燈上面寫上祈福語。仲有展示咗臥佛寺嘅歷史圖片，同埋中泰緬三國各式各樣嘅佛像。呢度存放咗啲骨灰龕，為尊敬先人都係唔怕啦。臥佛嘅背面畫滿咗壁畫，大致都係講述佛祖修行嘅故事。呢度又有得拜四面佛嘅。亦有善信會捐錢俾寺廟起啲石凳，咁都唔錯啊，起碼有得坐。但係成40度曬落啲凳度，真係會辣囉柚。而家嚟到新關仔角夜市，夜市好近Gurney Plaza，行過去都係大概5分鐘到。可能仲早嘅人流唔係好多。呢度側邊，呢度周圍都仲有好多台，但係我諗夜咗咧，就好多人嚟咧，想揾張台就好難嘅。呢度應該係食印度嘢居多。一場嚟到就試下個咖喱麵啦，仲有一杯蔗汁加青檸。我係要2溝嘅，即係油麵溝米粉。咁佢就有啲魚蛋啊、蝦啊、豆卜啊、豬紅啊、魷魚絲堪，
一碗就9蚊馬幣，咁佢就落足晒所有料啦。個湯底都幾辣下嘅，我覺得味道係似辣沙咯。我真係唔係好識分咖喱麵同埋辣沙有咩分別。我覺得食落兩樣嘢好似差唔多咁。真係搞笑啊！入嚟加埋行一行個超市都要揾條索帶索起你個袋。我而家有GoPro喺入邊添，係咁驚人偷嘢就唔好開超市啦。都唔明間超市諗咩嘅，間到啲巷咁窄，但係整到架車咁大，根本就2架車唔可以平排過嘅，要一架車褪咗出去，另一架先入到嚟，都唔知咩諗法嚟嘅，咁唔 user friendly 都俾佢諗到。又嚟到酒店房嘆冷氣食宵夜時段啦，嗌咗個豬雞雙拼嘅串燒，仲有印度白餅，配埋兜素菜咖喱。你係可以要咖喱雞嘅，但係因為我本身又有豬又有雞，所以費事食咁多肉啦。呢個係泰式燒豬肉，呢就係雞肉嚟嘅，好細串嘅啫。我唔係嗌咗好多嘅啫，夾夾埋埋都係得10串，因為而家都成11點啦，費事食咁多嘢啦。就係咁樣飲呢個沙爹醬。查實我最驚呢包汁啊，一倒死又排抹啊！拎到返嚟仲係暖暖地嘅，好味。可以攞啲薄餅嚟包住啲串燒食嘅，自製 kebab。啲薄餅就算唔點汁都好好食。我頭先出去都係10點到，本來諗住去3條路夜市，即係888蝦麵嗰條街呢，諗住嗰度仲有嘢食噶嘛，點知行到去呢，已經收晒檔啦，仲洗緊地添啊！跟住就轉個彎行咗去嗰個99咩過港仔美食中心，嗰度仲有啲攤檔係開緊嘅。順便就試飲埋呢個100+ 飲品，聽講呢罐嘢係馬來西亞嘅國民飲料嚟嘅喎。上次喺吉隆坡就冇試到，今次嚟到檳城點都買罐飲下。七仔喺上年已經賣緊啦，係你講到越洋過海先飲到咁，即場開箱。佢都係屬於能量飲品嚟嘅，即係類似寶礦力啦，但係佢就比寶礦力淡啲。冇寶礦力咁甜，喺馬來西亞咁熱嘅地方飲多啲能量飲品就可以補充電解質。繼續開餐，個泰式燒豬肉好正啊，怪唔得咁貴啦，要5蚊馬幣一串。我覺得喺泰國都食唔到咁好食嘅燒豬肉。